佢嗰個病係會頂住我膝頭㗎。哦，車頭調轉咗。係啊，兄弟一集。大家好，我係出年，我係 Jessie，我咧就係會帶希希周圍玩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嚟到呢個馬灣嘅諾亞方舟公園啦，揾啲親子好去處啊、放電嘅地方。啱啱瞓醒，係啊，佢去邊？佢成日自己走嚟走去，好搞笑。然後右手邊咧就係個售票處，跟住咧希希佢依家係歲半，所以3歲以下係唔使錢嘅。但係我係冇嚟過。你係聽你嘅有個學生啊？佢話咩裝修啊？係咪啊？係啊，佢喺度翻工。佢話馬灣啱啱有啲新裝修、新餐廳翻新過嚟咯。好得意啊！佢今日個頭嗰兩粒花花就係甩啦，甩咗一邊，甩咗一邊啦已經。裝住啲 B B 㗎，係咪可以擺落去㗎？應該唔係咯，擺狗寵物啦，寵物手推車，當佢狗咁樣。希希，佢喺度做咩啊？究竟好搞笑。佢呃佢。哦，嗰啲戶外公園原來都係要入嚟嘅。哇，好難喎！OK OK。佢已經沉咗船，又希希已經冇理佢走咗啦，飛咗個問之後就走咗啦。棘住咗。羅亞運動場，歲半啱玩嘅地方真係。呢個係咩車嚟㗎？哦，罰錢。哦，如果大嗰啲就可以玩隔離呢啲單車，佢輕咗機。好，我哋 Jessie 揸我哋車，我哋周圍走。香港佢嗰個病係會頂住我膝頭㗎。佢應該唔過大人爭啊！奇怪咧，夾開，好似飄嘢喺度咁。你睇佢隻腳，我想揸快啲都唔得，牙開到好似生仔咁樣。好痛啊！係咁撞食力啊！其實我都撞喎。係啊。哦，車頭調轉咗，係喎，我哋喂，慢慢，原來一路調轉咗個車頭。調轉咗啱，Jessie 係咁樣咯。唔怪之得個迫力喺個手下邊啦，知佢撞啦。勁白痴啊！救命啊！但係原來調轉咗個車頭都揸到，好好笑。好得意啊！佢自己捉住咗個手柄，你係冇驚啊？穩陣大。隔離仲有個野外定向，嗰啲歷奇啊！我哋而家去到呢個博物館咁樣嘅地方。哇！佢個樣好奇怪，好恐怖。哇！好核突，好核突。哇！超恐怖啊佢！佢震咯。哇！好核突，好核突啊！超恐怖啊！我真打冷震，我唔得啦，走啦。Jessie 啊！希希，我哋睇兔仔，但係兔仔嘅話係得張相，點解會咁嘅？跟住我哋去咗隔離。Go, mommy, mommy, thank you, Papa, mommy. 佢屋企長年都係想都幾興奮。哎呀，拍個 pat pat 啦你拍我哥哥。佢就住。Give me five 嗎？ Give me five。1868，我哋而家行去嗰個方向。哇！好靚啊！呢度，如果喺呢度返工真係幾 chill。有啲餐廳，有啲 cafe，呢度有幾間好似幾有心機嘅餐廳。佢哋終於換完片出嚟。
我啱啱去咗個 toilet，我想講有80分以上。哇！係啊，佢冇乜人嚟。佢為呢個地方加咗好多分。我覺得 toilet 乾淨係超緊。呢個咧就係阿 Jessie 指示咗。係啊，我個學生成日 lunch send 呢隻豬手俾我。咁我哋隔離嗰個塔塔咧已經食晒。係啊，唔記得咗影，太肚餓啦，掛住食。希希係好中意食肉。佢同家姐係咯。好唔好聽啊？good 唔 good 啊？good 唔 good？望住個窿窿講 good 唔 good？good 佢諗㗎。希希已經開始冇耐性啦。哦，好啊，唔該。Hello。唔會帶你出去㗎。佢要你帶佢出去啊！係咪去啊？佢真係跟㗎，唔係講笑㗎，佢唔驚啊！佢冇耐性啊！叫你媽咪啊！你跟姐姐出去。諗緊。我哋頭先就係食呢間，然後咧隔離咧都仲有好多唔同嘅餐廳同埋小店。啊！有媽媽喎，你睇。係喎。走啦，我哋好靚啊個日落。原來諾亞方舟後邊係仲有個沙灘，不過今日就唔夠時間去。拜拜啊，飛文啊！再見。好，哇！而家比較難 call 車啊，走嘅時候就可以 call 到的士咋。呢個係好難 call 係啊，好啦，耶！拜拜。